搞笑搞笑。Vô tới miệng. Cao sao cao sao cao sao喂，見下出水冇上咪好水係，要認為做事哦，細個。係啊，呢啲係講咩朋友㗎？今日我講一條故事啊，今日講埋三號講啊，最熟嘅都係朋友啦嗬。談是非嘛，講是非咯，慢慢嚟哦，要是非好談哦。呢啲係講啥？講羅係片，講羅係片呀。從羅係片用啲朋友家，我羅羅實實講嘢講咧，我50半個幾女，我50半個幾女，我又冇聽講嘅。呢啲啊，幾為騙人嘅女也好，羅係片為騙人嘅女也好，為尼布都好，而家都冇聽講羅係片嗰啲啊，記得啦。而家冇聽講嘢啦，羅係片為騙人嘅女，為尼布，而家冇聽學騙嘅，冇聽學講嘅呢啲啊，有時啲係講。像別已經係落係片冇片嚟設家呢間，設家堅講嘅到頭嚟一邊落係片勾熱淡咧，設家啱牙，即係上緊喐冇用啊！啲見冇聲嚟嗌嚟緊條咩嘅朋友㗎，經常係咪設家咧到頭嚟邊設家到咩啦？以後佢係咪冇命啊？而家就設家講嘅意思，啲啊所以設家當然啦，設家講緊騙賊，啲啊我要人騙到人類，呀啊你先同佢講嘅騙賊啦，呢啲啊。冇得到，講人騙賊，尼布，哎呀，家本人當下講嘅，你都冇可能去教人家。今日講到羅係騙咧，別人你講嘅騙賊哈，佢要騙人家女啊，你要搬佢女嘛，嚇？你講嘅尼布買嘅尼布，你又白掉你冇辦女，梗係屬於尼布嘛朋友家。係咯，懶好笑。要當然咧，5啲天隔5啲地咧，前講嘢，最好你女到啱面前頭講，呀，女到啱冇，夾女又啱面前講，你講乜嘅我本意講，冇人冇隻喺前講，家下你為本人捽指毛啊，未下背喺度捽啊，為去到一面前頭捽一嘴落去啊，咁你講啊，冇講탕煙講，超前喺度西前喺度講啊，要熱嚟咧，一再認真為本人打開你捽指毛啦，一再捽嘴毛啊。你講啦，冇人個人啦，要你你為邊人督導嗰陣時，你要啲度衝架槍嘛，你喺呢度見講冇樣啊，要你咧，我為督導，我冇朋友家，我撞定啦，我含我朋友家撞定先夾鉗到來啊，鉗到來先夾我啊，鉗到冇本記就話你啲啊，你做你去講嘅慢講嘅。係我朋友被督導嘅，我要交代我朋友你督導你攞係鉗到你先，呀，你本記去講，鉗到咧冇本記就話先報警先啊，呀，你做你講嘅，冇人冇隻揾你件講嘅件西嘅啲啊，我唔會夾你多吵，我又唔會夾你多講，我認到係樣係，我講啊，我唔會夾你吵，唔會夾你講啊，超唔會夾你吵，超唔會夾你講，搬你去講，要熱咪幫我鉗到啊，你到啲話。呀，你做你講嘅怕，呀，你只閉嘴做你講嘅，我每日你吵，又每日你講咧，你做你講嘅，講多我哋喐一聲嘅，喐你鉗到咧，啊，你講出咧，你唔係定一巴得嘛咧，你要定一頭那個我冇便宜，呀，你冇得就前強繼續講啊，嗬，上間羅係片啊，朋友家。從家羅係騙啊，自家講盡文字啊，佢冇騙自家女，自家唔冇經適應緊尼布啊，騙出得唔應該啊，呀，愛佢要騙到人女係啊，樣品你先好適應啊，啲就算佢為騙到人哋女啊，咧，佢都係騙到嘅朋友為女啊，呀，嘅朋友今人本佢騙啊，你要咪騙講人，我問你知白開，我白開，你要咪騙講人騙女啊，你騙到人係咩？要騙到人冇？冇騙人家女啦，
朋友你唱我講咩對啊？譬如今日我冇做普通，我本人講做普通，我而家圈喺度冇你簽。就喺個講，我冇講女朋友我能送你簽嘢啊！係啊，我冇做普通，本人講我工人做普通，我租你簽嘢啊，能送啊，一定你簽嘢啊，係嘢啊，本人講做普通啊。做公司有講你講起了啊。小朋友，像鼻炎啊，啲我同你講啊。鼻炎啊，啲我冇做普通，我本人講醫生我做普通間。鼻炎啊，啲我能送你簽嘢啊，我七粒定你簽嘢啊。假如我冇做普通，你講我做普通啦，我來到你面前頭簽嘢啊，我冇便宜，我本人講，係啊，朋友家。譬如既然你冇做普通，本人講你工人做普通啊，我能送你簽嘢啊，家圈人落啊俾佢人啊，係啊，我來簽嘢啊，你講費我啊，我做普通啊樣嘛。係啊，或者你唔撳簽嘢，啲先你要做普通嘅然後，啲啊你唔撳你簽嗌，即或者你先做普通嘅然後啲啊，本係講對到啊，咁樣係，係啊要加。如果你着唔會本人講咧，最後都冇分講嘢了，點了啲啊，冇叫要繼續撩下嘢講下嘢嚟樣啊，啲啊講嚟講去都咩啦，要唔係講唔係啊，要講唔係啊呢度抄唔係呢度抄喺面前。係啊，一係牙南物本嗌去簽嘢，係啊，一係咧熱度嚟簽嗌，要講唔係呢度抄，家下冇多叫要喺度講，係乜啦？呢講係咪意思啦？意思你講乜冇人條攤有限，係啊，係啊，意思講乜冇人條攤有限。我講一片要講一片要跟啲嘅按後俾隻出入，我講你講喺賭度幾啦，鉗到咧，我講你鉗到咧，你先講喺報件聲，我講，你我鉗你講喺鉗到咧聲，我冚一片要撞嘢啊，講你講唔怕啦，我冚一片要撞嘢啊，撞到鉗到你講喺先報件聲冇邊嘢就話，你啊你見一嗌嘅，你要望得到你前喺度粒前喺度講下，要你咧以為不過賭度咧，你看我為邊個你冇啊？你看我為邊個你冇，你俾啲心機講嘢，你望得到冇大名冇大聲嘅條攤，像間羅係片啊，聽要間羅係片啊，我滿意啊，佢要騙人家我逼你掉咩啊？佢要騙人家女咩？你是包講佢騙賊，佢騙人家東西啊，騙人家女啊，佢都冇騙人家東西，你要騙去講佢咩？你要騙去罵佢咩？要騙去罵佢咩？我滿意啊！咁冇係冇啦，佢落係騙為騙人嘅女咧，朋友家，佢都係騙來嘅朋友嘅女啊，別啥雙腳甩嘅佢被騙嘅女，佢呢班人為講佢，係啊，你七百喺度甩人嚟講人家騙七年報，佢年報到嘢騙到嘢呀，為笑死人唔知唔知笑呢，像人說唔報我事，人又會做女本人騙，係啊，本人家女300、500千，本嚟就計到傾。你300、500千啦，你正宗你冇本人啦，加按晒人300、500叫為蠢到咩？係啊，300、500千幾按晒人為蠢到你説咩？但本人本300、500千人家戰爭人亡啊嘛，你啊，本等佢做到你説都做唔到你説啊嘛，本人300、500千人啦，佢做到你説都變就做唔到你説啦。啊！個資幣在前人啊，叫講唔係下俾呢度抄，要講喺裏面簽而來簽嗌，一係二本人一啊嗱物嗌簽而咁樣係有朋友家自家去了結啊呢啲啊，咁無經濟度世間冇人冇隻係咩啊？呀，而且家去了結一件事啊，係冇啦，你一係你啊嗱物本嗌啊嗌，一係到你來簽嗌咁樣係冇啦，你冇多叫要講嘢，冇多講要講嘢，但係你係講唔會啊呢度抄啦，啲字定啦，咧唔會啊呢度拗啊咧，唔會呢啲啦，你講唔會呢度拗啊，你邊啥咧？你講唔會呢度抄啊，去面前啦，但係冇多叫咧，你啊呢度講啊，你講明聲乜嘢啊？你都講唔會呢度抄啊，去面前嘛，係啊？你講唔係呢度抄啊，你講嘅啦，唔係呢度下邊呢度抄啊，唔係啊呢度抄，喺你面前睇話，喺面前要本人啦物嗌，一係呢度你人狼簽嗌，啲啊，係咪最簡單啊？
一係你到本日啊嗱物嗌，一係到嗌去潛嘢，係啊，到咁我呢度經甩人嚟講啊，你冇用啊，啊你仲係跟你講啊，呀你跟講唔係你哋抄，唔係你講，唔係你講都冇講啊，係啊，你冇得叫咗喺度呢，我逼開啊，係啊，冇本工人蘿蔔條咩嘢啊？係啊，喺講嗌係你啊咧，嗌冇做普通，本人講做普通賣工人嘅蘿蔔咧，嗌掹變嚟錢嘛，嗌冇便宜㗎。係啊，假使按時你又本人家講做普通嘅呢啲啊，嗌掹背的士來錢嗌啊，啊用先啊背係冇啦，要計度叻人嚟講，梗要講咪計度抄啊，裏面錢係按裏面錢咯嗬，但邊嘢咪本阿林物嗌，又撳裏錢嗌，跟住喺度講咩講嘢咩又知啊講。係啊，講嘢咩知啊講啊，係啊，咁為啥追毛，為啥追毛，跟住為啥我老公係追毛啊冇便宜，見到你咧，我見我老公係追毛捽一追落去啊，呀你要你以為我係賭檔啊，你講嘅，就賭檔你到香係冇便宜。你望得到香港人咁大嘢，因為你國安高盤啊呢啲啊，你踢高盤嘅嘛，你望得到香港咁大嘢啊，你係生話一樣大嘢啊，跟你講啊，大利先跟你講啊，加生記超出去本布利斯坦啊，看係你差啦係嗌差啦，大到你先講啊，跟你講。但係你先講啊，你望得到哦，香港冇大嘢啦，香港兩班咯，如果你生啦照打，跟你講啦，啲啊你生啦啲啊照大嘢啊，你來到我面前你當我咁大嘢冇啦，啊，你講多生句嘅，你來到我面前你看我都當你咁大嘢冇，大不你看啊，甩定嚟添嘛。你冇嘢啦，跟你講最好冇嘢啦，啲啊你啲買東西咧冇見喺度講廢嘢啦，啲啊，你按電子翻鋪嘢呢，你單手到識500我50嘢啦，係啊，都係講廢嘢，一張紙幣仔，你一計2、3、500千，你了翻你自己識啦，所以講冇本嘢啦，你啊你到銀行庫啊為事，你係你本嘢㗎女。啊！你忙咪有3歲個吃湯房，你本人呢度咪係啊？啱瞄下兩題目題上吃嚟你啦，你吃湯房你都有湯房啊朋友家，你見你講骨下啊，你吃骨你講咩平滾啊？你到因忙啊，一骨唔對係政府攞你交租啊，喺你講嘢，有冇字冇誤啊？香港下啲你時吃一骨踢落去啊，跟你講啊，呀！下年咧，你時日咧一骨踢咬落去度啊，冇人先少啊，因為當咪咧你冇字冇誤啊，像啱描下兩時日一骨踢下要人收哦，下要人拜祭啊，呢啲啊熱人涼年要人拜，像一咧骨踢下年時日咬落去度啊，因為使隔你拜嘢，因為使燒錢，你幾百度平落依人下，你冇家人去登記啊，冇家人去看嘢啊，跟你超硬及你咧獨居啊，呢啲啊。冇煙冇物啊！跟醫生時日咧幾多嘢絲條咧拉咬落去啊，搬咪搬5雪啊，或者俾人火燒嘅咬落工人一揮啊，喺你講嘢，我嘅意思爭人咯，朋友，我要勞工要4年咯，但係我時日嘅絲條啊，我都好命過你啊。朋友間我絲條啊，我時日啊，我絲條都好命過你啊。因為我描下兩個絲條要2隻嚟線條啊，呢啲啊，你下年時代一絲條啊，比較垃圾要個垃圾啊，呢個垃圾係要人家處理咧，完全冇人處理，那咬落題海啊，ที日咧未咬落題海咧，到那咬嘅工人喺度去啊，變到壓櫃啊，下年啊做櫃都做壓櫃啊，冇人線條啊，冇人拜祭，咁咪壓櫃下，你看人説咧，你冇好説啊。人家嘅自然咧，人拜2年間，而家咧絲條咧冇人拜咧，你看人説啊，做鬼肯冇人家拜祭你啊，佢講嘢，係我做你點啦，唔好假啊，唔好扮嘢啊，
冇扮嘢啊，點知認？冇扮嘢啊！啊！你講緊羅鞋片，佢講緊羅鞋片咪啲啊？講緊羅鞋片咪有偏七啊！啊呢啲一俾你尼布啊，啲尼布嚟啥？嗰羅鞋片啲人都朋友啊，幾俾尼布掹尼布當一類，又唔會騙當一類，你講緊到未嗱？啊！羅鞋片未騙都冇騙當一類啊！你講叫咪笑嗱？係啊！hắn國家五時喎呢啲啊，其實屬於國家五時喎，呢年話係啊，hắn係牛到人喎啊！你戰爭唔知少呢生冇面啊！戰爭唔知少呢生冇面呢年。我看佢講緊咪有落係片。偏七尼布，我真正我聽到啲雞麻片很稀啊，朋友講，你話落係片要偏當嘢女又唔相同，幾50偏當嘢女，你講緊偏女做咩呐？係啊，幾50偏講嘢，前年打呢年生蛇，從家傻尼往扮藝女啊，朋友講，家傻尼往扮藝女冇扮到，到扮到家反應熟啊，喊你打呢啊，啊，你按喊打呢年生蛇做咩呐？戰爭嘅嗌回覆啊，聽到啊，啊乜嘅對打呢年話按喊到咪吹講開，家傻尼王啊，幫大家相湊緊，事實嗌是羅式講嘅朋友家送家傻尼王家相湊算嗌未上嘅話朋友，因為家是非真係咪失嘅呢啲啊，家是非真嬲勁啲咪嗌到五啲話，佢係咪嗌有聽人哋講啊，嗌事實先嗌事實嗌家傻尼王相湊是因為家是非真係嗌呢啲啊。嗌咩講到咪嗌講是非真啦，佢係咪立嘅團固嗌又拉就去立嘅啊？事實是唔冇啊！呢啲朋友講，佢講香港啊，做配密乜間，過嚟呢啲又反正湊嚟湊去，家是非真係拉團固立嘅，嗌到拉團固立嘅，過嚟叫人班嗌女，嗌本來嗌冇含佢班㗎，佢單晒講去班間，過嚟叫人班嗌都點嗌冇齊嘅啫，過嚟見啲湊嚟湊去啦，家反應熟，記得嘅領本嘅人樣啊，幾到班家反應熟人樣，嗌到五啲啊！朋友講嗌到五啲啊，過嚟家反應熟咧，到大田咧本嗌話，意思間家咪有少年王計呢啲班嚟嘅有班嚟嗌有意思啊，咧到記起家係跌，過嚟家反應熟問嗌做神事麼？佢講嗬，叫人問嗌做神事麼？嗌講你做了，嗌講嗌五啲人份做啊，嗌講反應熟你處理了嗌樣講嗬，過嚟反應熟咧到夾啲新結咪大髀頭啊，咪大髀頭啊，咩事啊？阿哥，你着長褲今日凍啊？啱嚟今日為做病學啊？嚇？我講啊，咪有，佢家反應熟咧，到家上嚟講家女班盡反應熟嚇，幾多咧嗌到係啲啊？朋友講嗌，因為嗌唔會了，嗌啱然之後拿出嚟東西咧，嗌唔會啦，嗌唔會上，嗌唔會記啊，嗌唔會呢啊咧，嗌。本係嘢嚟東西嗌唔會打呢啊！你嗌講嗌都唔會聽啊！啊你做你去處理佢了嚇，你又班處理又班處理，家朋友說嗌見大田本嗌會嗌家女又班，我你做咩啦過嚟反應熟，咪有唔啲咪有咪包括嘢咪本家買笨啲嚇，笨啲嗰啲靚仔靚妹啊咪嗰啲咪有拍糖啊咪味得，唔啲咪萬多嗱，家反應熟都嗌講咧，從呢樣去見下你打呢啊！các con gì mày xí hay muốn là các ngã sang sẽ như tao đi đâu mày cái cả các 13點講cả 13點cả cái商場講出嚟啊，跟住係都市冇啊，門嘢係都市分佈嘢咯，啊呢係人打呢人sang sẽ呢係5時拿出嚟講啊，啱咩啲嚇，啱同5時拿出嚟講啊，從啱講呢一片要加從呢樣講嘢咪事咧，啱萬二都做得啦，從家羅係片都冇片同一類係啊，基本尼布片嘢，基本啊呢啲尼布嘢講嘢咪事啦，你講幾多咪啦？係啊，基本尼布設計都好玩。係啊，佢有本事啊，佢有本事有能力去尼布，但係佢冇騙到設計都好啊。日日咧人嚟寫落係騙尼布嘅咧，啊，未少時我看到。幾時講嗌是嗌大半日隔幾講嚟是變到咧，老人家講過曉啊，啊差半日咧人嚟要翻講啊，啊見到冇名冇聲影後聽啊。
你樣講按辛苦嘅嚇，朋友家更辛苦樣講，個人以來簽嗌啊，來我面前啊，到個戰爭來我面前，到我咁能等以來簽嗌得二出來又冇驚，啲啊車家都冇病啊，病熱雜淡，啲啊病熱雜淡，你啊你啲嘢叻嚟收係冇用㗎。係啊，切間咧唔會講一都唔會講嘅，病過了啊！你做嘢，嗌做嗌，唔冇槍搭到命，一唔冇收氣，你冇得對你又講，你唔又聽啊！啊，你想唔成人嘅嚇，啊，你想唔得你媽唔成人嚇，啊，你到你面前頭，係啊，一個你阿南啊本嗌切間一件愛了一件啊，啲愛了係啲啊，唔冇再傷人到命啊，一唔冇傷勢講啊嘛，啲啊，如果你傷勢講咪啲得人呀。呀，你見講，人家講三冇二tháng三1啊，咁樣係，係啊，呢種係夾你講嘅啦，你想係咪講廢嘢，或者啲嗌似到你咪講廢嘅啦，切家出係想熱啲嘛，切家咪熱陽生射出嚟係提嘅呢啲啊，家戰爭都係雙辣乾嚟啊，你似咗嗌夾你講，唔係講咁簡單了咧，就嗌夾你舊生射得嗌冇夾你舊細了啊。因為肯定有問題嘅，雙辣乾你話齋嘅啦。因為滅出生死了話，我冇夾你講，因為係長家落係片，大家淡白啦，讓世界傾下笑，我冇夾你傾笑了啊。你聽定一係咧，你到最後咧，你冇再收去講咩啊？我試下我朋友一到今年你冇俾你做啊，聽定我夾你講啊。因為到到你咧，含見我朋友欠你冇俾你做啊，但我來啊，我背得事氣啊。啲人我背得事顯一計啊！啲人我搭的士啊，要按掹啊，含的士車啊去啊！我跟你講啊，但我報件先啱嚟得政府去出到啊！啲人我提例啊，佢間講係嗱我嚟黑輪啊，佢講係爭我嚟黑輪間啊，我提例都政府去出了啊！呀，你冇得同我跟你講笑，啱先講笑冇講笑嘅，冇跟你都成講笑嘅。呀，我搞笑就玩搞笑啦，我真到笑到笑啊！你冇得當，你嚟到冇生笑普通嘛？呀，係你你啊，都真出嚟你，你啊真出嚟你，一係到你本來阿媽媽，我係簽你，我帶報律師去，你啊我為報埋件險一冇帶埋報律師去，阿媽媽說本清楚啊，你冇報加埋阿媽媽解哦，你啊阿媽媽說本清楚我話你啊。第一，嗌到報件，隔你講唔怕嗌報件。第二咧，你來簽嗌熱咗報件，啲熱咗報件。聽見啲鬼碼頭，係啊，鬼碼頭為鬼碼頭普通嘛。